哇，今屆好得意喎嚇，有啲小國竟然咧唔好話打贏啦，逼和啲強旅咁強嘅勁旅啦嚇咁咧，我覺得又好俾一個後生仔啱出嚟做嘢，佢投資咁好多時候啲人話誒後生仔識鬼投資咩咁，如果以今屆嘅世界盃講，未必噶噃，睇你買啲乜嘢啫，睇你投資乜嘢啫，即係用咁樣引申。你對嗰啲後生仔，如果出嚟啱啱投資嘅新哥、初哥，有咩建議咧？真係我覺得嗱，我又唔係投資專家啦，不過我自己中意買股票。咁我覺得買股票咧一個比較安全啲嘅，第一呢個即係一個宏觀角度，你乜嘢類型股票你決定咗買，邊啲類型股票你唔好買。OK，咁我決定咗之後咧，你就用我嗰個方法咧，我睇過有兩本書都係講㗎，持續買進，慢慢買。咁呢個就唔係好適合我，因為我年紀大啊嘛。譬如果你一個大學生20零歲嘅，咁我知我教女都係㗎，我都係我啲小朋友細個，我就同佢哋講話你要投資。咁我女買 ETF 啊，咁我仔啊自己佢哋都有自己嘅諗法嘅。咁我就即係我唔會去教佢哋啦，佢哋而家仲叻過我咧有啲啊。我只係話你，總之攞啲錢慢慢儲，慢慢儲咗佢買，慢慢買，即係你持續咧升跌咧，你都唔使咁驚啊嘛。咁呢個我覺得比較叫做安全啲嘅態度啦。咁另外就係話，如果你後生嘅話咧，我諗你將可以擺50%嘅錢咧去買啲 ETF 啦，係嘛？嗰啲比較穩陣啲嘅。咁 ETF 裏邊都有好多分類噶嘛，有啲大指數嘅嚇，即係有啲就係 S&P 500，咁有啲就係科技嘅，有啲係叫做飲食嘅，咁諸如此類，你咪自己去買咯。跟住你仲有嗰50%咧，你就可以攞20%出嚟買啲進取啲嘅嚇。咁嗰30%你又買啲即係個腰高啲啊。咁即係呢啲你自己嘅分配咧。但係我覺得係持續買進，少啲買，少少買，少少買，平均買咗之後咧，你一跌幅嗰陣時，你唔會話手忙腳亂啊嘛。